咩？咁如果你咁，就算你做唔到 sales， 一定要好威㗎啦。我點會記得啊？我就記得你有一年咧，嗰陣時我坐咗你隔離同我的神嗰個咯。你嗰年好勁嘅，Early Bird 已經做咗10幾萬，就去日本嘅，係啦，好勁嘅。咁但係之前仲有，可能因為之前我同你唔係咁熟啊嘛，所以我唔係咁。有一次去，我都有一次去過 Vegas 喎，係咪97啊？係咪同你1年啊？係啊，當時我同你應該唔熟啊。後尾啲推佬轉咗咁係啊，嗰年。呢個都有一次。我記得一次我喺 Paris，呢個又有份嘅。你有冇份我食？以前容易啲做嘅，而家真係越嚟越難做啊！而家你又話要咁樣掃，又話要咁樣掃，係咪啊？如果你勁啊，你做一個 MPF 就去到啦。我好似 X10 有份嘅 Linda X10 啊，嗰陣時你都好掃噶嘛，有皮蛋黃啊。我都話先前講開頭先興先我，係咪都有立着你啊？係咪就話高群都好聰明啊，好心水清㗎，話佢好記性。我話你有時同人交啊，如果我啲人咧就唔得，只不過係閒時間。係咪啊？高群都好聰明㗎。我咧同高群打交咧，唔夠鬧我話，我轉數又快，佢又會諗到呢。